我阿媽話咧，呢啲開心果咧係唔可以係唔搣得嘅，佢係咁講。佢話你一定要用用錘仔嚟揼佢。我睇下邊度好先。哇！呢度得唔得㗎？呢度我睇下呢度得唔得先？好似啊毀滅咗。我覺得好似我咁樣唔知得唔得咧，我係乜都睇唔到。開心果啊！我去邊？我跌咗落地下。佢話用手搣唔開啊，但係啱啱咧就俾我搣開咗啦。我媽係咁講啊嘛，佢話用手搣唔開啊，佢話要用錘仔啊。哎呀！應該其實係有方法可以搣得開，因為好耐以前咧咁棘手，但係頭先真係俾我搣開咗一個，即係我想話其實係可以搣得開嘅。我就嚟唔理你粒衰嘢㗎啦，你真係。哇！俾我飛彈都唔知去咗邊。真係好難控制咁細粒。哎呀！咁細粒真係超難控制，但係我覺得幾好玩嘅。
都唔知條友仔彈咗去邊度。遲啲先孭佢。哇！好考驗我技術啊，真係，即係話 elbow 嘅技術啊，好，我都係要勤加訓練先得啦。頭先又俾我開到一個喎，我媽話用錘仔先得㗎。咁考我功夫嘅事情，真係好考我功夫。哎呀！我話我只要勤加練習咧，就一定會成功嘅。其實彈我嗰班友仔都唔係好特，都唔係好把炮啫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彈我嗰班友仔都唔係好把炮啫嚇。